好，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幫佢攞啲花先。佢啲歌迷真係好錫佢啊！好啦，呢一首歌係邊一首咧？呢首歌係《瀟灑走一回》，作曲係陳大力、陳秀楠，填詞黃慧玲、陳樂融，編曲 Ricky Ho， 監製陳秀楠，主唱係 Sally 葉倩文。有請 Sally， 呢個獎係你嘅。死啊！你啲 fans 又唔中意 Sally， 咪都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想問下 Sally 啦，其實咧《瀟灑走一回》就係你第一首嘅國語歌咧，係可以得到獎㗎。咁你會唔會從此以後就話，我都要唱多啲國語歌，橫掂你又係國語人，啲粵語又都幾差下？唔係啊，我覺得歌好聽或者觀眾中意咧，咩語言都得，只要最緊要我哋啲 fans 中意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答案。我諗啲 fans 更加中意嘅就係你哋兩個去轉一轉呢個幸運輪玩嘅遊戲，可能可以同埋佢哋一齊玩，但係佢哋都唔定嘅喎。好啦，睇下啲歌迷們有冇份玩嘅先。哇！有啊！好啦，恭喜晒！唔該華仔嘅歌迷同埋 Sally 嘅歌迷出嚟。咁啊，華仔你就可以喺嗰邊搣開呢張紙，究竟係可以搣係啦，睇下究竟係做啲乜嘢嘅，搣開呢張紙。點搣㗎？咁搣就得㗎啦，啲道具好容易搞㗎咋。兩位歌迷千祈唔好背住鏡頭啊，望住鏡頭。歌星與歌迷合跳貼面舞。咁咪梗係男同女同男啦。嗱，我哋讓下時，我幫你揸住個獎先。好啦，你哋唔該跳貼面舞啦。貼面舞啊！係啦，黐住塊面嗰啲。要黐住啊！我哋睇呢度嚇。好啦，預備啦。啲歌迷咁細，你哋應唔應該咁難做嘅啫？哇！好啦，夠啦，等我哋暈完，暈完可以翻嚟。面都紅晒，謝曬你哋。好啦，唔該曬華仔。咁而家我哋又有請 Sally 去嗰邊準備同我哋唱呢一首節奏明快嘅瀟灑走一回，我哋一齊嚟聽聽 Sally 同埋欣賞下佢呢啲咁有風格嘅舞步啊！葉倩文。